歡迎大家嚟到4月份嘅靈修1分鐘。你知唔知啊？我哋已經拍咗90集嘅靈修1分鐘噶啦。想問下大家，你記得幾多嘅內容呢？我俾5秒時間你去諗一諗啊。5、4、3、2、1，又真係好難記得噶，就好似我哋每日都食嘢一樣。我哋上個星期食咗幾多嘅食物落我哋身體裏面呢？係好難記得晒。不過佢維持住我哋嘅生命，建構住我哋嘅生命。聖經咁樣講，不要為會壞嘅食物而操勞，而要為永生嘅食物操勞。各位朋友，我好想你哋分享呢個靈修1分鐘俾你身邊嘅朋友，因為呢個係建構佢哋屬靈嘅生命嘅一個食物嚟噶。呢度係靈修1分鐘，1分鐘咁就過去噶啦。我哋聽日再見啦。